原嚟一個包裝工盟嚇。我哋今日過嚟倫教睇一件，呢邊咧就係倫教衛生所附近啦。呢度咧就係前面就係衛生所，約納市場喺前面。呢邊咧就約納水廠。咁呢過去就倫教四兄弟幾個樓盤啦。今日過嚟睇一件單價，今日出咗價式，一共有19間單間，大路入嚟大3間，門前都有6米路況嘅。個嗱你睇下印嚟都係新意嘅啫。點解新意啊？呢邊有市場先新意嘅啫。啊，先同單價，嗰啲間屋咧就係租客咧，坦白講嚇，約納理解咧，暫時嘅租客咧就一般般。但係因為約納市場睇緊㗎啦，係倫教地住大一個市場。咁我嚟過嚟睇睇裏面啊。呢間屋除咗前面6米路之外，後面都係路嚟嘅。裏面房間呢我就唔睇啦，有租客喺度啦。咁而家呢度出租率呢達到70%到80%之間啦。咁人哋計翻計500蚊間，過嚟19間，如果裝滿嘅話呢，接近1萬蚊嘅一個租金㗎啦。呢度大概2米幾嘅寬寬，個前後係路㗎啦。